喺我身後邊就係呢個2026最期待嘅 Aero 車，咁就係呢個嘅 Giant Propel 第4代啦。咁而家嘅比賽咧嘅要求咧就越嚟越高，咁爬嘅山咧就越嚟越高，越嚟越多，而且佢比賽平均速度咧越嚟越快啊，而且佢嘅距離咧都越嚟越長。咁咧呢一代嘅 Propel 咧就係追求呢個目標，就係更高、更快同埋更長啊。咁喺呢個目標追求底下咧，佢哋咧唔單止係喺呢個車架上面做一個優化啦，而係一個成個系統性嘅優化，就同呢個 TCR 一樣啦。咁喺呢個全能嘅速度系統優化上面 ，Total Speed System 咧，咁啊分為呢個3個維度嘅。咁咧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Top End Speed 極速啦。咁究竟點樣做呢個優化咧？咁咧首先喺呢個車架方面咧，佢係做咗一個 Aero 嘅設計。咁你可以大家睇到咧，佢嘅頭管咧其實都變幼咗啦，而且呢啲線條咧都對比上一代嘅 Propel 咧都有所不同嘅，咁全部都係經過風洞嘅設計咧，去令到佢最破風噶啦。咁啊簡單嚟講咧，成個系統咧就減咗18.4 瓦嘅，即係咧快咗72秒。第二個就係 Instant Speed 瞬間極速。咁仲有第二個技術咧，就係車架一體式內帽技術啊。應該市面上我第一次見嘅啫。佢引入咗呢個懶刀切割同埋前後三角一體成型嘅技術。咁佢就係前嘅三角啦，同後三角咧，換句話講，都喺一個模具裏邊咧一齊咁樣生產出嚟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就對比傳統嘅造車技術咧，就減少咗嗰啲連接位啦。以前可能要前三角做完，後三角再一齊拼埋一齊啦。咁拼接位又要再包碳布啦。咁呢個好處咧，就係成架車咧，保證強度之餘，強度會提升咗啦，同時間係可以減低佢嘅重量嘅。咁呢一代咧係史上最輕嘅 Propel 車架，咁佢 Advanced SL 呢個等級咧就只有800 gram，咁對比上一代咧係輕咗45 gram 咁多嘅。咁而成車咧，佢可以細出嚟咧就係6.5 kg 啦。咁咧佢唔係淨係得輕咁不得已嘅喎，咁佢嘅強度咧都有所提升。咁所以咧總結嚟講咧，佢嘅重量咧就低咗啦，但係佢嘅剛性咧提高咗。咁所以點解佢嘅 stiffness to weight ratio 呢個傳動效率咧就增加咗5.7% 啦？咁咪俾到4個數據你。咁就係佢嘅扭轉鋼性咧，就加咗3.2%，踩踏鋼性咧加咗2.4%，而佢系統踩踏效率咧加咗14.8%，系統操控效率咧就加14.2%。咁佢呢一代咧就用咗呢個 CNT 嘅納米樹脂技術啦。咁佢呢個樹脂咧對比一般嘅樹脂咧就係呢個內衝擊性咧係提升咗14% 咁多嘅。咁第三點咧就係呢個 sustain speed， 就係呢個持續嘅速度。咁因為咧我哋而家啲比賽越嚟越長啦，咁唔可以淨係頭嗰橛好快好好踩，跟住後嗰橛就已經扯到你吸晒你所有嘅能量噶嘛。咁所以咧呢個成架車嘅舒適性咧都非常之緊要。咁佢前端嘅順應性咧都提高咗15% 啦。咁就係因為佢呢個一體式嘅車把啦，同埋呢個前叉嘅最新嘅設計啦。咁佢變咗咧可以吸收到路上嘅震動，咁你唔會將啲震動咧直接射俾隻手或者你自己嘅身體啦。咁佢係後端嘅順應性咧就仲勁。佢加咗25% 嘅，咁就係因為呢個 Vector 嘅 ISP 設計啦，同埋佢後三角呢個全新嘅設計，都係將呢個垂直嘅順應性咧都大咁提高咗，咁變咗啲震動咧唔會直接去轉達去我哋嘅人嘅屁股嗰度啦。咁仲有一點咧，因為係成個系統嘅優化嘛，佢全新嘅 Cadex Max 50同埋呢個 Cadex Aero 嘅胎咧，佢哋嘅抗側風性咧都大咁樣提升咗。咁變咗我哋落車嘅時候、拼路嘅時候，就算有側風咧，都可以好好咁樣操控佢啦。咁而佢呢一代嘅 tire clearance 咧就增加到32mm，咁變咗咧我哋胎嘅選擇咧就多咗好多啦。咁總結一下啦，話呢個第4代嘅 Propel 佢唔單止係一個車架嘅優化，佢係成個系統嘅一個優化。咁呢一代咧就係更加之快、更加之輕、更加之順、更加之穩啦。咁咧你仲等咩？即刻過嚟門市睇下啦！